Hello， 姐姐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你 can do the study。你今年幾多歲啊？我而家25歲。結咗婚未？係啊，I am 離婚。哦 ，divorce， 離婚。係啊。有冇小朋友啊？有啊。有啊，幾多歲啊？你小朋友4歲。4歲。好，之前咧有冇嚟過香港做嘢㗎？之前係啊。做咗幾耐啊？16。16個月。16個月。哦，照顧乜嘢啊？照顧 BB and 照顧小朋友。哦 ，OK， 需唔使煮飯㗎？要啊。要啊，哦，係咪每日都要煮㗎？要啊，每日煮。哦，咁你煮飯嘅時候邊個照顧小朋友啊？媽媽或者爺爺過嚟。哦 ，OK， 你識煮啲咩餸啊？蒸魚、蒸水蛋、波檔、炒飯、酒嘴、炆雞、炆皮骨。好，咁我想問下你啦，你中唔中意照顧小朋友啊？中意啊。中意啊，好，姐姐啊，我想問你知唔知你自己有幾高有幾重啊？幾高46啊，斤。係。唔係150。哦，150身高 ，OK。姐姐有冇食煙㗎？食煙。smoking。哦，冇啊。冇啊，飲唔飲酒㗎？唔飲。唔飲酒。有冇達多啊？冇啊。哦，你使唔使食藥㗎？唔使。唔使。你使唔使戴眼鏡啊？唔使。如果要同小朋友一間房，你得唔得啊？冇問題。如果間中唔放假俾錢你得唔得？冇問題啦。冇問題，好係嘛？好啊，我將條片俾老闆，希望佢中意你啊！唔該晒。OK。拜拜。Thank you，拜拜。